隱藏喺廣州天河最繁華地帶嘅一個素食社。入到嚟咧，見到古色古香嘅裝飾。今日我哋訂嘅係4人房室內嘅，先嚟睇睇室外嘅環境啦。睇下呢度煙霧彌漫，呢啲魚游得幾開心。如果唔係太熱嘅話，建議大家可以坐外面嘅。聽講呢間餐廳咧，林子祥先生佢好中意過嚟嘅。冇錯啊，仲有陳慧琳 Kelly 都嚟呢度食飯㗎。睇下呢度啲魚幾可愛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入房先，跟住12點半咧就上菜噶啦。今日我哋試呢個立秋養生素宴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道餸。桂花蜜韻、山楂椰香卷、話梅雲南七彩花生。呢個花生好甜喎。佢冇話梅味喎，都唔七彩嘅喎。桂花蜜，你再咁啲得。呢個冇蛋冇奶嘅配餐，好清香，但係一啲都唔甜。頭先食完個小吃之後呢，而家就食呢個時令水果。雞頭，椒麻雞頭。係雞頭啊！點解冇人攞姑娘果嚟做飲料呢？幾好食喎！個皮好厚，我覺得好甜喎，杏好甜。呢幾種水果都好好食。錦繡前菜有3款，佢建議我哋由右邊開始向左邊食。咁呢個呢就叫芒果凍，上面呢個糯米紙呢係可以食嘅。然之後中間呢個呢叫芝士南瓜卷，上面有少少芥末嘅味道。然之後呢個係最濃嘅，佢就叫麻椒雞頭米梗。佢下邊轉咗塊檸檬咧，有嗰啲青檸嘅清新味道。呢個幾好食，有餡㗎。一粒嘢。佢有嗰啲芥末芝士糯米雞嘅感覺。雞頭米。嗰隻蘿蔔乾，原來雞頭米就係豉汁。啱㗎，但係如果你俾我揀，我會揀由最濃嘅食到最淡，倒轉。南北杏雪梨功夫湯喺我哋廣東呢邊，功夫湯嘅象徵就係一定用茶壺燉嘅。佢話換個燉盅咧都冇咁出味嘅，佢亦都唔係成煲上俾你嘅，呢種就叫功夫湯。呢個湯嘅功效就係生津解渴、潤肺清熱。超級濃郁同埋超甜，因為食素咧，通常燉湯都係放腰果燉，就會香好多。咁飲完啲湯咧，就可以食埋裏邊啲渣。天地饋贈，咁呢個咧好得意嘅綠色，呢個就叫寶塔菜，成個塔咁樣嘅，係啦。跟住呢個係嚟自雲南嘅野生松茸菌，呢個石頭應該係燒熱咗擺上面，喺佢啲油咧仲有滋滋聲。跟住呢個小番茄個擺盤係好精緻嘅，咁佢就同我哋配咗呢個叫做自製嘅薄荷山楂飲，係冇酒精嘅。好啦，舉杯敬明月，明月在天上高高掛，耶！記得點讚關注哦。